跟住落嚟係而家開始都講得切，做完會有助增加肌肉嘅30秒長壽增肌運動。好，平時廣場體操最主要嘅一個動作應該就係前屈啦，向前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就咁樣。但係今次咧會做得仔細啲嘅。嗱，首先第一步淨係條頸向下，喺第二步彎低身之前咧，咁樣握住手先，諗住對手去到有咁低得咁低，慢慢彎低個身落去。咁樣做咧，膊頭咪會拉前咗好多嘅，咁就會打開我哋嘅肩胛骨啦，背脊就可以落得盡啲啦。好，第二步咧去到呢度啊，第三步就係成個身全部落晒去啦。好，翻到原位，係向後都係有3步啊。首先第一步係條頸向後，第二步對手擺喺條腰度，係，但係唔係側邊喎，喺後面。哦，對手放喺後面咧，肩胛骨就會即刻夾埋咗啦，跟住中間拍埋一齊，咁樣就可以打開胸腔噶啦。老師要點打啊？咁樣啊？咁樣啊？兩樣做晒最好。老師你唔放棄我啊！好啊，手指公咧向入邊咁樣擺，咁樣咧肩關節就會向外轉出去，咁樣肩胛骨咧會夾得埋啲。我哋咁樣擺啦，記住盡量打開胸腔，個頭望住上邊嘅。好，當大家嘅胸腔打開咗，背部向後反得夠啦。第3步，成個人向後壓，盡量壓落去，跟住以下呢30秒，大家不妨試下啦。好，望向下面，握住隻手，成個人屈向前落去。好，翻原位。好，跟住望上面，對手放喺條腰後邊。好，跟住落去。啊，再翻嚟，握住隻手，谷起個背脊，跟住落晒去。好，翻原位。好，望向上面，對手放腰後邊，玩晒成個背脊，向後落晒去。啊，咁樣翻嚟，咁就差唔多30秒啦。明彩同學，你覺得呢組運動點啊？我平時好嫌麻煩，咩運動都唔做，成個人都好懶骨頭。但係啱啱做完，成個人鬆晒。係啊，鬆晒之後跟住落嚟，成日嘅狀態咧都會唔晒嘅。一次做大約30秒，但係日日做都真係會對肌肉幾大影響㗎喎。係啊，跟住成日點喐動都會改變咗好多嘅。做完成身鬆晒，做咩都靈活啲，我覺得真係好值得做嘅。